大家好啦！特別嘅日子都要懷念一下㗎。其實我啲手頭上呢堆錶呢，望咗咁耐呢，真係差唔多有一個鐘頭啊！點解啊？真係諗唔到講啲咩啊！你有咩好講呢？其實咁呢堆錶呢，其實可以講下嘅呢隻，由呢隻開始啦。79190，哥哥當年都叫做新錶啦，講緊當年佢戴嘅，哥哥戴嘅79190就係呢隻啦。咁又離開我哋，哇！咁有23年啦，足足，仲好似琴日嘅事嘅。玻璃頭79190，如果你話膠面呢，嗰隻就係79090，係呢隻啊，膠面79090，呢隻都係玻璃頭嚟嘅喎，79190。藍面啦，嗰個年代呢，啲朋友呢係行過周大福、周生生啦。我記得呢，我印象啊，係冇人中意玩藍面藍圈㗎。通常呢，你問我呢，嘅第一要玩嘅係勞力士啦，第二個選擇呢，如果玩雕陀都 OK 嘅，撈底，後期嘅雕的雕底啦，再轉埋呢就係89190啦，一定係玩黑面嘅。但係呢10零年之前呢，就開始啦，啲前輩啦就要追翻啦，成個大市場啦就追翻啲再舊少少啦。嗱，好似呢種啦，虎頭針，呢隻都係虎頭針，哇！呢隻真係有10年啦。跟住我玩，買嗰時候呢，有啲唔滿意嘅一個圈，但係你買得舊錶，即係有啲師兄問我隻錶，哇！的奇隻錶個圈有啲問題喎，有啲唔係咁靚，梗係啦，隻錶都50幾歲咯，自己照下塊鏡啦。你50幾年前，你照下自己個樣，BB 嚟㗎嘛，皮光肉滑。今時今日照下個樣，大叔嚟啦變咗，咁隻錶唔係一樣。呢樣嘢係 CK 手上教我㗎，幾廿年錶，新新淨淨係嘛？我夠想啦，唔係㗎嘛，咁人哋有使用過啊嘛。嗱，呢隻呢就係盲眼仔啊，都有啲使用痕跡啊，呢個一點一點，不過佢係波膠喎。仲有波板糖針膠面嘅，中毒最深，呢隻都係嘅。我記得我朋友賣俾我嗰陣時咧，即係講緊係22年到啦，23年啦。佢話其實的奇呢錶我使乜買啊？佢都講啱嘅，當年只會越嚟越貴。佢講啊，當年啊，佢話只會年年都升啲嘅啫，不過都冇啊，冇升過啊。由佢講完之後咧，到而家都係應該跌咗多少啊？但係你而家要揾呢啲錶咧就冇咁難嘅。以前啲朋友咧都係揸住㗎，佢唔賣㗎。佢使乜賣啫？其實賣又或者要買一個好高嘅價錢啦。咁佢都係老友價嘅，當年都係，我都問咗都成4個月啦，佢先賣俾我隻錶，真係叫挨抵佢啦。喂，讓俾我玩啦，佢又唔等錢使，友情搭救啦，我都多謝呢位朋友嘅。係喎，哥哥係戴咩錶啊？當年佢係戴緊隻布 Gary 嘅呢隻，幅相上高啊。仲有啦，呢啲就係75090啦，或者呢隻係都係啦75190啊。呢隻係75090，因為膠面玻璃頭，不過呢，佢就係再早期少少啦，多咗個 day 啊，呢個位啊。係喎，有3隻喎，呢隻先啱啊！呢隻係75090，呢隻呢75190係爭啲㗎，呢個 Pins Day 啊，呢個呢 Pins All-Star， 再睇清楚先 Day 啊，睇唔清？睇到啦，而家因為啲光唔夠啊。呢個呢就兩邊轉圈啦，咁又有咩開始講緊呢？即係時間呢，有啲朋友講時間又應該唔係，我睇書講成道者啊，呢個世界冇時間嘅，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咁嘅凡人嚟講，梗有時間啦。又一日啦，又一個星期啦，又一個月啦，又一年啦。點解啊？2026年呢，我覺得呢，啱啱過嗰陣時好唔係好適應啊！哇，咁又2026年啊，1月1日啊，哇，咁又4月1號咯喎，咁又過咗4個月啦。咁好話唔好聽，真係又一世喎。睇住啲錶真係好似每個朋友都係咁，基本上都係喺度倒數緊嘅。如果你咁問我，嗱，
而家我講嘅説話咧係從來冇編排嘅，啱啱諗到有乜又講乜嘅。嗱，市道係真係好差好差，今時今日啦，就算你話依啲標難揾極都係有人會賣翻出嚟嘅。你話以前咧，你話你要問咧，可能問好多好多朋友有嘅，等佢真係手頭緊啊，唔係手頭真係叫緊啲啦。佢想套現嘅時候咧，會交出嚟，因為依啲標咧都唔係我咁輕易嘅，喺我手頭交出嚟啊！我咧係點樣買翻嚟咧？好似呢只啦，呢隻布哥哥買俾我啊，佢都有2、3年啦，佢喺佢玩嘅，我問咗佢成年，先喺佢手上高。喂，Dicky 你真係幾鬼煩㗎喎！呢隻標另外一位師兄都有嘅，嗰時我問佢：你幾時想買咧？讓俾我玩啦，我俾貴啲都得㗎。講緊係3、4年前啦，佢話：Dicky 啊，我都唔等錢使，基本上我都係唔會買嘅。另外嗰位朋友咧就同我有啲交情啦，佢話：你問咗咁耐，我諗住呢隻標個價錢，你俾啲錢我賺啦，咁都啱嘅，好正常啦。佢又買咗隻標俾我嘅時候咧，就轉咗隻勞力士啦。但我係中意佢玻璃頭79190啊，塊面咧彩藍面，同埋咧佢撈的撈底啦，最緊要啦，嗰個年代啦，若高字嗰啲咩釘框字咧，對我嚟講咧就冇乜感覺。所以有陣時呢標都係啲前輩啊，經過好多手先輪到我手上啦。我都係一講再講啦，都不厭其煩啊！玩啲舊標嘅朋友啊，都係我哋只不過一個過客嚟嘅啫。呢隻標啊，即係到我唔喺度嘅時候，可能我屋企人咧當佢係垃圾啊咁樣，又一個循環啦，掉翻出嚟。呢啲咩標嚟嘅咧？都冇人中意玩，咁咪又掉翻出嚟咯。咁啲事實嚟嘅，要有朋友識欣賞，或者有嗰個古仔啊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師兄都會問我：喂，Dicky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下嗰隻標啊，或者嗰條皮帶啊？嗰條唔係皮帶，應該係嗰啲鋼帶啊。今日先問我，我話有機會同你見到嘅，我咪同你單聲咯。但係你個霎時間揾咧，真係要有啲難度，就等於呢啲咁嘅嘢咧，波板糖都唔係咁容易輕易咧喺人哋手上交俾我噶。當然啦，你話而家市道咁差，真係好差嘅。其實你問我呢個二手市場，如果唔係點會有突然間好多朋友都係想套現啦？唔好啦，你話2003年嘅時候嗰段時間咧，我記得阿哥哥嗰段時間咧就啲物價咧就好低嘅，但係啲人都開心嘅，因為物價又低，咁你生活嘅水平又比較容易啲接受啊！我好記得當年嘅我自己，你食過嗰啲咩排骨飯咧，就13蚊嘅咋。而家就兩餸飯都平嘅，但係你話啲人嘅揾食嘅難處咧，香港地啊，今時今日比當年應該仲困難啊，同埋呢個係再長啲啊。係喎，仲有隻平頭4喎，呢隻啊。其實我唔係好識玩嘅，不過要買咗啲標咧，聽阿 Jackie 哥哥講，呢個後生仔得個20零歲出頭。我幾年前識佢，不過佢屋企人開咗標鋪好多年啊嘛，幾十年啦。佢話 Dicky 哥哥，如果我唔玩嗰啲標，買嗰啲標，其實佢唔識嘅。咁佢真係好叻仔，好似我哋呢啲叫做人到中年啦。點解啊？即係冇佢啲20出頭咁勇啊！而家又識玩啲咩6263啊嗰啲鸚鵡螺手榴彈5712，佢早年零前買嗰時咧仲係叫低水，而家又話升到嘭嘭聲。當年佢買嘅時候諗住轉手啦，諗住賺多少錢啦 Jackie 哥哥，但係佢話而家唔使買啦，升咗好多，交行家都賺咗好多錢啦。咁都係叫眼光啦。你問我咧，而家個市道咁差，係好多朋友咧會攞啲二手標出嚟嘅，但係我心入邊其實都唔係啊。嗱，自己都好多標玩過嘅，開心過。嗱，呢堆嘢我就暫時未想買嘅，但我其他都有好多標咧，自己會逐一咁樣攞翻出嚟嘅，亦都好感恩啊！好多前輩咧都會耐唔耐揾我嘅話，喂 Dicky 啊，你之前有啲咩標啊？我都冇話賣㗎啲標，即係有啲平價啲精工嗰啲都問我喎。喂，你好似有隻喎，你係咪手緊啊？你讓俾我玩啊！我讓俾你玩都唔係問題，但係隻標
個質素啊，我自己都唔係咁覺得咁靚仔啊。我唔係咁靚嘅，我講明話唔係咁靚㗎。不過我俾你玩，我都會個心有啲內疚啊。價錢都唔會貴嘅，但係真係唔靚啊嘛。但我買翻嚟嘅時候，一個好平嘅價錢啦。但係我梗係想希望啲前輩啊，同我喺我手交出嚟嘅，俾佢嘅時候都會開心啦。嗱，好似呢隻咧，呢個超哥買俾我嘅，超哥哥，佢話嗱，呢隻錶真係好靚好靚。由佢講完之後，佢冇話起我嘅，佢只不過好靚好靚。之後我咗佢一個禮拜到啊，唉，你條友真係好鬼煩，咁我讓俾你玩啊！呢隻你識唔識玩啊？我雖然唔係好識玩，即係同相對佢嚟講啊，咁我都知識做功課啊嘛。79190，以前我成日錶鋪喺門口啊，喺啲周大福、周生生望呢隻錶㗎，黑面啊，撈的撈底，咁再唔係好似上網做功課咯。即係等於我以前成日講啲6694啊，咁我自己都有玩過10隻8隻㗎嘛，叻就唔係好叻㗎，識少少咯，真係冇料扮4條啊，好似我啲咁嘅2打6啊，都可以咁講啦。點解？以前10幾年前開始搞啲網上啊 Facebook 群組啊，都叫做有啲人啊，都幾多人啦，唔好話有啲人啦，都幾多人啦，咁都俾好多前輩教育過啊。喂，Dicky，你條僆仔嗱，相比前輩講，你又唔識咁多錶，我梗係唔識啦。咁啱啱網絡興起啲 Facebook 嘅群組，咁我又膽粗粗自己搞翻個交易區啦。即係呢啲啊，交易區啊、討論區啊，都搞咗好多個啊，亦都入邊識咗好多前輩啊。當年我梗係唔係好識嘢啦，而家都唔係好識嘢，咁亦都好多前輩咧教導我啊，教育我啦。咁又多謝阿仁哥啊，人稱大王啊，佢由後生嘅時候啊，講緊50年前啊，應該50幾60年前啦，佢已經同我講，我細個已經帶勞力士㗎，阿米加當年我點樣玩嘅喎？阿爸買俾我咯，嗰陣時我細個啊嘛，即係富二代咯。佢就同我講話，Dicky其實好多錶都唔使抹油㗎。佢50年前買落嘅嗰啲阿米加到而家咧，咁佢又唔使賣錶㗎嘛，富二代當年啊，咁啊多謝佢俾面啦。咁我加咗佢做管理員，好多嘢咧佢有陣時都係佢跟翻啦。亦都好多朋友啦，俾面啦，即係我呢啲咁嘅群組其實係從來冇賺過任何錢㗎，只不過自己興趣啊。咁好多唔同嘅標鋪啊，啲入晒嚟，佢自己買賣啊，咁唔關我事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亦都食過好多花生啊！呢群組啊，或者我自己群組啦。點解啊？咁有啲哥哥賣一隻錶出去，咁有啲又叻啲嘅，佢講到隻錶點樣天花龍鳳又好，點，即係名我又唔開啦，真係或者大家都識嘅。講緊十幾年前開始，10零年前開始啦，我聽咗好多古仔。咁你咁叻，咁好多人梗係信你㗎啦，信你點知咧啲哥哥啊，啲朋友咧就同佢買隻錶，佢介紹嘅梗係介紹完啦，梗係出翻個 po 啦，多謝咩朋友啊，多謝咩朋友咁樣介紹佢買錶，但係隻錶咧梗係有問題啦。一出啲 po 咧，其實點啊？我就印象就係啲花生咧，我就冇 cap 圖啦，應該係啲朋友 cap 住圖㗎啦，俾人哋咁樣繼續講又唔係咁好啦，呢啲唔係咁好嘅嘢，咪同佢講咯，話邊個介紹我買錶啊？點啊？多謝佢咯。咁下低話我隻錶有問題嘅喎，呢度又唔對，嗰度又唔對。但係今時今日咧，網絡世界咧，比之前咧 Google 啊，亦都查咗好多資料啊，亦都好容易做啦。即係好似啲朋友都講，自己做功課，自己做師傅。等於我幾年前講嗰個6694，我自己有玩過嘅。然後有啲師兄咧就發好多 WhatsApp 發俾我，我 Dicky 6694係咁樣玩㗎，有直針啊、尖針啊、咩面，哇好犀利！我見到發咗好多6694俾我睇啊。然後我就好奇啦，話點解啲錶咧你戴住咧有啲隻手又肥啲，有啲係瘦啲嘅？你玩過幾個6694啊，師兄？即係我都善意問翻佢，哇咁叻嘅你咁多6694發俾我睇嘅，佢話。其實 Dicky 哥哥啊，我一隻都冇買過，我只不過網上 cap 圖㗎咋，呢啲咪叻咯嗱，一隻錶都冇買過6694，但係佢係教導翻我玩錶喎，真係有做足功課咯。但係你問翻我咧，我都好似 Jackie 哥哥咁講啦，我冇玩過啲錶啊，即係冇親手自己去玩過啊，自己唔識嘅嘢咧，我就唔敢亂講。咁你日對住，亦都有師兄咧玩開啲錶咧，佢話 Dicky 呢啲咁嘅雕陀。對佢嚟講，佢真係咁同我講，我反轉再反轉再反轉啊！我好識啦，嗱呢啲真係叻啦，因為佢日日對住啊嘛。
我都係啊對住嘅，曾經一段時間。你問我而家呢個咩型號咧？我真係有啲老人痴呆啊！你問啲專家啊，嗰啲所謂啊，自己網上嗰啲有啲認屎認屁啊，嗰啲冇料扮四條啊，咁係嘅，有啲有料嘅，即係好似我以前咁樣，我啲二打六，我寫啲文章啊，講隻錶講解，即係俾人笑啊自己。我記得十零年前喎，有啲前輩啊，哇你真係肉酸喎，話我咩肉酸啊？你隻錶你咁樣寫嘅，你真係唔識嘅喎。其實我唔係好識㗎咋，不過我又夠膽咯，寫咯。咁又多謝啲前輩教育我啦。佢話你啊，你身為個谷主啊，呢個身份啊，即係得來不易啊。咁有好多朋友又幫你，亦都身邊好多前輩好多叻人。如果唔係，你會有識呢咁嘅嘢啦。其實都係嘅，真係多謝佢哋啦。嗱之後咧就喺網上亦都講咗啲好多唔啱聽嘅嘢啦，都唔係唔啱聽嘅，即係好似校長有訓話啦，佢話。喂 Dicky 啊，你做咩要講人哋啲咩鬼頭叔叔啊、鬼頭師傅啊、咩獨立製錶師啊？唔係獨立砌錶師，即係錶左砌右砌，明明見越南貨，走去船專拍賣個貴嘅價錢，呢個係中招，嗰個係中招，之後攞隻錶俾我嚟問我喎，咁唔關我事噶嘛，我幫佢出片啫嘛，佢自己講啫嘛，咁我隻錶我知道越南嘢噶嘛，咁你買比越南錶即係假錶啊，越南錶嘅價錢貴咁多。咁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？其實啲錶明明隻錶值4萬3萬，點會萬零蚊賣俾你啊？咁如果你越南假錶咧，就幾千蚊嘅啫。以我所知啊，因為有陣時嗰啲越南佬啊都走嚟香港咧交貨俾嗰啲某啲仁兄啦，咁就夠膽咧擺喺佢鋪頭賣喎。我唔知點解會冇人捉佢啦，或者嗰啲。要有啲好深嘅知識嘅朋友啦，即係可能啲海關啊，要對隻錶有認識佢先會捉啊。我估計啊，咁唔係個個識㗎嘛？你問我有呢隻錶嘅時候咪識咯，即係有我唔同啊！啲前輩真係好叻嘅，喺網上做功課做得好叻嘅，做得足啲嘅，咁都係好事嚟嘅。例如我身邊有啲朋友啊，有 Polyman 嘅。咁我真係唔識㗎，我都問過佢㗎嘛，借隻錶嚟拍下片啊，由佢講解隻錶，一手錶主幾時買過隻錶啊，由佢講好過我講啦，我啲點會識啫 ？Paul Newman 喎，佢話 Dicky，其實當年買唔貴㗎，佢98年買㗎，嗰陣時啱啱金融風暴之後咪平咯。嗱，好似阿的呢大人有隻6263，我買好貴㗎，好貴㗎，咁你有錢梗係有錢對你嚟講又唔貴嘅咁。都唔係好貴啫，佢有錢啊嘛，唔好意思啊，開咗你名，到而家佢成日帶住隻錶出鋪，亦都好似 Jackie 哥哥咁啊，咁細個20零歲出頭都識玩6263啦。佢話我唔係啊，好識玩㗎咋，佢都謙虛嘅。你夠膽買，攞咁多錢去買，佢話我要有出世紙我先有得買㗎，同埋嗰啲係熟嘅朋友買俾佢。我隻錶咧轉頭，我隻錶啊交咗啲乜水咯，佢有客啊嘛。你都好叻過 Jackie 哥哥，其實我見你喺啲 Instagram 啊啲地方鋪出嚟，有啲名人同你買錶喎，個個都唔係嘅，都係群埋啲玩開啲咁嘅精品啊收藏品嘅錶，所以先識玩咯。所以呢年紀入邊咧，呢2年幾啦，都好少俾啲錶我幫佢拍片啦，因為佢已經叻晒啦。佢自己擺上 Instagram 啊、Facebook 啊，慢慢撞啲貴客啊。佢話Dicky其實好多錶都啱做啊，好似即係問翻我話，你有嗰啲咩鬼面啊？你交俾我得㗎啦，我有客㗎，長期都有人揾㗎。但係你擺上我自己個 YouTube 咧，我幫你出咧，即係當做廣告啊，有多啲人認識啊，問都冇人問啊。咁其實真係偏埋一邊咯，係真係要有咁嘅認識嘅朋友啊，先會買咯。係啊，有陣時同埋買錶都有講緣分同埋講時機啊。有時咧喺即係 YouTube 入邊啊，或者喺 WhatsApp 入邊咧，識好多前輩，佢問我買咩錶，我都唔知緣分啦，同埋點樣為之平咧？佢話有冇平啲啊？有冇平啲啊？都有得平嘅，我唔知點樣為之平啲啊。等於我買隻金錶嘅時候啊，都講咗成19分鐘㗎啦。啲金價平啊嘛，我都買咗好多，都諗住轉一轉手啊。當年點知冇人買，嗰陣時係14,5蚊1兩度啦。嗰陣時回收價，咁而家都差唔多接近3萬蚊啦，應該有陣時過咗添啊。之前咁有啲前輩都問我幾錢嘅錶，我同東尼叔叔咁樣上下啦。東尼叔叔都教我
你使乜話俾人聽幾錢隻錶？你話俾人金價咪得咯？隻錶有4兩，係喎。之前有啲師兄問我隻錶幾多，我隻錶有3兩，我就咁講完啩，有冇得平啲啊？咁你咪自己計下金價有幾多錢咯。我都冇講過咩喎，金價有幾多錢，我咪講幾多錢咯。咁唔怪得好似東尼叔叔咁啊，佢教我 Dicky 啊，啲金錶有陣時啲前輩買落佢平買翻嚟以前，又益咗佢。佢咧話：我又唔使俾你啊，Dicky 擺喺頻道賣啊。雖然都係有陣時，佢以前啲錶都係佢自己交收翻嘅。東尼叔叔佢話好多時我都唔想嗌人買隻錶，我咪直接去中記將隻錶熔咗金之後，再將嗰啲單啊，即係嗰啲熔金單咧，咁啊俾翻我出條片啦，都試過。所以有陣時你話買平定貴都係個時機問題啦。即係最近即係個股市又跌咗好多啦，即係啲朋友又攞翻好多錶出嚟買，咁事實都係嘅，亦都好多前輩咧又教我點樣買啲咩股票啊賺錢啊，我都唔係好識嘅。其實你問我賺錢都唔係咁容易嘅，因為心理壓力太大啦。我發覺就等於啲朋友話買咩金股啊嗰啲黃金股嗰啲，我真係我唔知點樣為之升跌啦，因為都係好多時都係人為啊，呢樣嘢係絕對啦。咁你買金錶係實際啲嘅，但係有陣時我都會接觸下嘅。咁當年我都喺啲 Facebook 嘅群組都講過，都唔怕醜啦。話喂，快啲買石油股啊，負油價嗱，我仲抄翻張單嗱，買入2個7毫幾啊，睇住啦，我都買晒啊，用晒所有錢買晒中石油嚟㗎，睇下嗱，中石油睇唔睇到啊？857啊，中國石油啊，負油價第2日買㗎，我記得買完之後咧話你揸住咧，朋友唔使驚啊，都有成9厘息啊，2個幾，今日好似嗱自己睇啦，嗰陣時而家11蚊啊，即係我買嗰陣時負油價啦，負油價，但係嗰陣時我記得你去入油嘅時候咧，都係要俾錢嘅喎，負油價都點解要入油要俾錢嘅嘛？唔係送翻錢俾你嘅咩？真係唔係咯？點解唔整個負金價咧？真係我諗緊，啲金會唔會跌到唔值錢咧？當年真係咁樣諗噶嘛，即係揾笨咯。嗱，但係我都冇咁叻，我都冇揸到今日啦。我記得之後都賺完錢之後咧，都賺咗都幾多錢啦。對我嚟講都可以夠買隻 Paul Newman 㗎，當年都。然後咧就將啲錢又買咗咩中國聯通啊，中國聯通嗰時好平啊，俾咩？然後又將啲錢又贏咗一部分啦，又買咗啲咩？即係聽下關哥講啊，關哥啊，梗係買，都係多謝關哥 YouTube 嘅前輩啦，梗係買。中國人壽啦，都唔怕講啦，嗰陣時9蚊啊嘛，你嗰隻嘢3個幾升到7個幾，中國聯通快啲買隻中國人壽啦，咁平，點知我買完咧就跌到8個幾，咁中國人壽咧之後就我冇咁叻啊，我9蚊買，我18、9蚊走位咗㗎啦，冇24蚊好似上咗30蚊，咁之後咪再換其他嘢咯，咁又好托賴啦，身邊有啲真係有實力嘅朋友啊，教到我，自己又有少少做咗功課啦，最緊要係點解啊？真係贏咗少少錢啦，都唔係話咩錢啦。咁你話贏得多錢咧，應該恒生指數去3萬幾點，我先會贏到贏翻多少錢啦。都唔係咁講啦，因為有陣時俾人鬧喎，我覺得。喂，個個都輸錢，好似陸叔話齋，點解你會贏到錢咧？即係好似買金錶咁咯，我發覺你有冇咁嘅能力啊？持貨能力啊？喂，你14,5蚊買隻錶1兩啊，嗰陣時金價，而家你揸到差唔多升1倍個金價，我都唔知佢升㗎嘛，係咪先？我調翻轉，我買隻 GS 嗰陣時咁貴，10幾年前，而家真係可能輸一半都唔止啊！咁睇下你好唔好彩咯，玩中咩標咯？我自己真係㗎，呢啲係我親身嘅個人經驗先夠膽講啦。如果唔係我自己親身經驗咧，唔係有個經驗咧、經歷咧，係唔敢講啊！嗱，無端端講下標，講下哥哥中意嘅標，今日講咗成好少講到啊！而家講到成25分鐘啊，都係我呢10零年來嘅小弟嘅個人分享啦，亦都係好感恩啦，識咗好多朋友啦。係喎，講校長都未講啊，佢話你做咩要講鬼頭叔叔啊？咩砌標師啊，關你叉事啊？梗係關我事啦，佢呃我啊嘛，佢買啲標唔係買俾我，買標俾我識嘅朋友買啲有問題啊嘛，左搭右搭，不過好出名㗎啦。之後即係好多前輩都識佢㗎啦喎，梗係好出名啦，名人嚟㗎嘛，好似好多位朋友都講過，阿明哥又講過，邊個又講過，阿超哥又講過，佢早年叫打不死啊嘛，有個標展嘅朋友同我講，我做咗3年標展啊，我第一隻標就同你買㗎，但係嗰陣時應該40年前我去買，佢第一隻標呃我㗎啦，已經呃完佢之後，佢嘅名咧
就佢打不死，因為佢成日真係唔好再講得太深啦。聽日佢又過嚟揾我嗱，Dicky 唔好再我，但我冇開你名喎，你個名叫鬼頭叔叔啫喎，但係人哋都知你個樣同埋個樣啊，天生就係入型入格啊！仲有啲咩鬼頭師傅啊，真係都多謝佢教導我嘅，都係本來朋友嚟嘅。不過佢又衰咯，換咗個零件，換一次已經冇朋友做㗎啦。佢話唔係啊，我唔記得咗啊，將啲零件拆咗啊，交咗俾第二個人啊。佢又將第二個人啲零件又拆咗啊，賣俾我啊。咁呢個手腳唔乾淨，我咪叫佢鬼頭師傅咯。之後咪冇計傾咯。咁佢睇完條片，可能個心又再憎恨我多啲啦。不過我真係講事實啫嘛。你問我啊，我就無忌嘅，係咪先？都倒數緊啦，每個朋友都係難聽啲講句嘅，真係怕咩啫？人類最多不在人世嘅啫。咁話晒，我哋都玩咗咁多年標啦，嘢都唔敢亂講啊。不過要講嘅時候，我都夠膽講嘅。咁咪最多咪咩咯，係咪啊？你奈我何咩？叻嘅我知道，好多嘢都好叻嘅啲人，都奈得我何嘅。最多咪揞住個口，連住把口，都好多朋友叫我冇亂講嘢㗎啦。咁啊盡量啦，係咪先？講標就算啦嚇，因為仲要好多身邊好多朋友都係 YouTube 嘅前輩都好啦，有啲標要幫佢拍片出貨嘅，有啲又話交過嚟可唔可以幫下手，梗係可以啦。試到唔好，你隻標有人識欣賞，肯帶翻屋企就得㗎啦，都係可以盡少少綿力啊！亦都非常感恩啦，好多朋友呢十零年來啊，認識咁多嘅朋友啊，都信任小弟，我都係講事實嘅啫，都唔使信啦。事實係唔使信我都係講嗰句啊，真嘅嘢就係真，假嘅嘢點樣講都係假，所以要信人呢，就係唔知先會信咯，知道係唔使信㗎，所以都係玩6694嗰個朋友，冇一隻都冇買過，又最叻啦，自己做足晒功課，唔使問邊個，唔使問乜蛇，自己做晒，或者都有前輩以前同我交收嘅時候要拆開隻錶嘅，佢話拆開隻錶睇下啲機芯啊啲咁嘅嘢嘅，都正常嘅，影埋張相，咁又大家安心啲啦，係咯，咁啊多謝各位啦，條片都講咗咁多啦，收睇條片啦，喂，拜拜啦，哥哥都同我哋拜拜啦，真係好懷念嘅，其實都一代嘅超級巨星，都影響咗我啊！如果唔係我點會有咁多嘅79190啊？之前嗰位前輩都同我講，我就要做哥哥。Dicky 你有冇啊？之前有2隻，咁有一隻分享咗俾佢啦，而家仲有一隻喺度啦。呢嘢暫時都唔會分享噶，自己留翻下紀念下啦。係啦，咁就講呢度，拜拜啦，再見啦。